大學即係 DSE 揀 JUPAS 嘅時候，仲揀唔揀中醫好咧？或者應該咁講啦，即係如果我係想揀中醫啦，我有咩要考慮咧？有咩要留意啊？係啦，咁如果話試完咧，其實就係我就去間中學做一啲即係所謂嘅職涯分享啦。咁我當然就淨係講中醫嗰一 part 啦。咁但係我都冇特別講話啲收生成績嗰個部分、收生要求嗰個部分，因為我都好直接同佢哋講，如果你要嗰啲資料咧，你去揾學友社係會仲準確而詳盡一啲嘅。我哋啲太係啦，我哋會同埋會好片面，係一來好年代久遠，二來會好片面。所以如果你要嗰啲好硬嘅資料咧，就揾翻學友社啊。我哋可以講啲乜嘢咧？就講下仲有啲乜嘢周邊嘢要考慮。即係我假設你嘅成績你係預咗自己足夠去入㗎啦，咁到底投唔投資呢6年咧？定還是我都係假設有繼續升學嘅去揀其他醫護專業啊，或者直接讀其他嘢算啦。我本來就唔適合讀醫護相關嘅內容嘅咁樣。揾翻個 Fred post 佢就係問讀完出嚟做乜？係啦，同埋咩呢個行家嚟㗎？行家嚟㗎。係下面嗰個行家，上面嗰個係問問題咯，應該唔知佢係讀緊定係準備揀啦。係，拜拜同事。呢個可能係 DSE 同埋拜拜同事。係，因為佢後邊有討論題目嗰啲喎，係喎。呢個應該真係可能有。有人問咩？有人問中大中醫讀完出嚟通常做咩？同埋人工大概幾多？都多人傾過60條留言喎。我想睇下啲人答乜嘢先，可唔可以望下？望下先。呢個就係行家嚟嘅，我唔記得，好似係師弟嚟㗎。識嘅，係識㗎嘛。係。主要做業餘哲學家思考人生，反思下做乜讀中醫，我都認同嘅。係，我覺得 OK 嘅。我覺得我個主業都係思考人生嘅。係，副業做中醫師，有打工有自僱有做老細，打工仔入 NGO 大概2萬尾3萬頭。入私營或者私人執業或者做老細，睇你去醫病定係做美容，賣唔賣 package 或者搭唔搭雞棚，跑唔跑數，有老底定係冇老底啊？即係冇底薪啊？用平藥定係用貴藥？努力開平條方定係努力開貴條方？由貧窮線慘過做老麥到月球人都有，視乎你撈得有幾掂啊！另有若干轉行人士不令實，都已經。即係100-200字就已經基本上講咗個大概業界個狀況出嚟㗎啦。其實歐醫師已經強勢加入啦。我哋啱啱講咗話，我哋今日講咩啦？然之後咧就喺度睇緊個 Flash 上面到底有啲乜嘢人講讀中醫呢一回事啦。可以做啲咩？係啊，無醫。點解你有咩睇法啊？讀無醫啊？讀無醫係嘛？無醫係啊，即係到底無醫中醫同無醫有乜分別咧？呢個係。由連登年代到呢個 Flash 嘅年代都係，我1個禮拜至少見到1次。我覺得讀中醫其實即係如果 DSE 考生咧，最好就上連登溫下書先咯。係啦，即係你首先咧就要睇下嗰啲覺得中醫係無醫嗰啲 post 咧，睇翻幾下個先。咁起碼你釐清你自己受得住嗰個壓力啊。係啊，因為你讀咗之後咧，你再睇嗰啲 post 咧，你又可能會死人哋有乜講我哋點樣信㗎？同埋嗰啲質疑其實係都真實嘅，我會覺得有啲起碼係真實嘅。你要認真諗一諗先至可以回應嘅。首先你讀之前有冇一啲好大嘅疑惑？可能要釐清一下先。我覺得真係要嘅，因為連登係一個好地方嚟嘅。係佢係真係會幫你開通你嘅知識啦，同埋睇下大家真係。平時唔敢講嘅嘢喺嗰度講出嚟嘛，係，同埋可以破除大家嘅 fantasy。冇錯，即係你唔介意人哋俾人話無醫，然後你再去讀嘅話，起碼我覺得解決咗一個擔憂先。係，呢個好重要㗎，所以我覺得睇連登係首要嘅。係，唔使搞到嗰個不得志咁樣。係啊，即係你唔好讀咗先睇，讀咗先睇咧。就好尷尬啊！成件事就趁住中間而家等考完試休息緊嘅時間咧，係啦，順便約埋3、5知己，係啦，一齊開個 projector，係啦，就喺度睇連登。你同你啲兄弟講下，即係你要讀中醫，跟住俾你啲兄弟笑下你讀無醫，係啦，你頂得住嗰下啦，咁你都覺得條路應該要咁行啦。我係要讀㗎，即係要讀㗎啦，即係行出去尖沙咀，冇錯，係對住好多人大叫，我要讀中醫。係啦，即係你 firm 啊嗰件事要，你唔好入咗去讀先，哎呀唔嗲唔掉，咁到時轉又唔係，讀又唔係，尷尬啊！即係呢個係決心嘅問題，真啊！即係老實講，一入嚟就讀足6年，搞唔掂㗎，呢個要諗清楚啊！係啊，
我唔同你講數據，唔同你講嗰啲升學嗰啲硬嗰啲資料啦，我就同你講，我覺得讀中醫或者做中醫係咩一回事啊？咁我就用咗幾隻字去總結咗佢嘅。唔容易，好抵玩，堅實用，不過競爭大，但係又餓唔死嘅。呢個就我嘅總結。都認同嘅呢個。我哋逐個講下，你覺得即係我話唔容易咧？就由升學個角度計，我個發現就已經唔容易噶啦。門檻開始高咗啲，高咗，即係都唔怕老實講啦。即係我哋嗰幾年係冇咁難入噶嘛。過去呢20年咧，其實就見到一路回升緊啊。即係後尾轉制 DSE，我唔識計嗰個分啦。但係揾完一堆資料咧，而家大家嘅 lower quarter 咧，都係徘徊喺，即係大家嘅意思係講緊中大、浸大、港大3個。本科課程3個本科課程，佢哋都係徘徊緊喺30分上下嘅。咁都係唔容易嘅啦，唔容易入啦。讀你覺得容唔容易？唔容易啊，係，因為其實中醫呢一科都好煩嘅嘛。係，你第一都係記啦，第二就其實你成個學習嘅過程，你要知中醫個理論同本身即係現代醫學其實。唔係一定係一致噶嘛嗰件事，咁當然你讀落去你會明嗰件事可能係有相通嘅地方，咁但係初頭你連現代醫學啲嘢都未讀得好，你兩邊都兩頭唔到岸嘅時候，其實一嚟係記憶力嘅問題啦，第二就係你要理解嗰件事再去融會貫通，其實係需要相當嘅日子嘅。咁我諗睇天分啦，即係如果你叻嘅，快啲搞掂咯。因為你呢個過程其實如果你本身冇啲興趣，冇啲熱誠嘅話，好難堅持落去啊！即係我哋都見過有啲例子，實質真係可以讀得好痛苦，可以轉埋係，可以 quit 咗 U 都有噶嘛。咁所以其實我又覺得讀之前真係要諗清楚呢啲問題，要理清楚，起碼要問咗人，你心目中嘅中醫係唔係嗰件事？即係好似頭先阿梁醫師咁樣講，即係。你本身係諗住讀西醫嘅，你走去讀中醫，其實嗰件事係嗰個落差會大，想像唔到，因為你做緊嘢唔一樣，你出嚟嘅待遇唔一樣，係啦，你出嚟初出嚟嘅人工差咁樣嘅時候，你到時心理唔平衡，你又點搞咧？你個人係咪應付到呢啲嘢先？不過我諗佢哋啱，如果係 DSE 啱啱入大學，應該未咁快諗到咁遠。我反而覺得一個較大嘅落差就係。你以前因為通常係偏理科噶嘛，我哋入學要求係偏理科嘅科目多噶嘛，突然間一下子要讀好多中文嘢啦，唔好講中醫嘢啦，中國哲學嘢，其實嗰個難度係有喺度嘅。我仲要而家係冇咗，即係冇咗中六七嗰下嗰幾篇課文咧，中國文化嗰幾篇課文咩？啲恐龍出晒嚟。即係梁啟超嗰幾篇咧，我唔記得咗啲名啦。其實嗰幾篇嘢咧係一啲我中學7年代中國語文及文化科嗰幾篇課文咧，係一啲我對於中國文化思維嘅一啲啟蒙嚟嘅，即係都係因為嗰陣時即係開始會覺得可以咁樣諗嘢嘅咩？咁之後我亦都係嗰個係我嘅興趣開始，之後讀中醫嘅。咁但係咧，其實嗱，你會覺得讀中醫唔容易啦。譬如我之前好耐之前啊，游牧中醫佢會講過話覺得讀中醫好難啦。因為佢攞條命去讀噶嘛。所以佢嗰啲係會攞船啊 distinct 即係入 dentist 嗰啲人嚟噶嘛。咁但係我成日都覺得我唔會話好難咯。即係我會覺得佢唔係容易嘅。佢冇咁 intensive 啊。即係如果比起其他科目嘅話，即係你比起西醫，好明顯嘅落差係真係，我諗佢哋而家都係，你去到呢一科，你都仲有時間可以做其他嘢。大部分同學，所以淨係睇呢一個課程嘅密度嚟講咧，我覺得叫做還好嘅。咁當然你話有冇能力去理解用即係嗰啲陰陽五行思維去諗嘢嗰啲，即係重新認識一堆思維方法嗰個部分咧，就大家 Year 1都係吃力啲噶啦。咁一下子嗰個轉變大噶嘛？其實你從來未學過呢類東西。冇錯，而我唔覺得可以喺我哋嗰陣時嗰5年或者而家嗰6年，我都唔覺得可以喺嗰幾年入邊理解到呢一樣嘢。所以其實攞個語言嗰個
入場券啦。嗰個係中醫思維概覽，係啊。咁所以就即係話咩咧？即係話嗰樣嘢係唔急嘅，只要你能夠應付到考試咁所以你會 keep 住一個好迷茫嘅狀態，keep 住一個不迭，到底嗰啲係講咩嘅咧咁樣。但係後尾你就會一係你就越嚟越清晰，一係咧就越嚟越覺得嗰啲嘢冇所謂咁就即係唔緊要啦咁樣。不過我覺得基礎就係如果你真係有心想讀中醫，我覺得最少你喺真係揀呢一科之前，你最好睇啲下啲中醫基礎嘅嘢，你睇下你覺得你睇唔睇得掂先。係，即係例如煲晒我哋 channel 所有嘅片啦。係啊，即係嗰啲我哋講嗰啲乜嘢陰陽五行啊、咩火啊、風寒暑濕嗰啲，係你聽唔聽到入腦先？係啊，如果完全入唔到腦，跟住你入到成個課程有去讀，我覺得會係吃力嘅。或者會唔會落閘咯？因為有時咧會抗拒。係啊，即係會抗拒資訊啦。係好下意識地咧，某啲字眼你會覺得好真係落咗閘噶嘛？係完全唔想聽 process 唔到。如果係咁樣嘅話，就要重新諗一諗係咪？即係譬如一句你五行無醫咁，你好快有呢個落閘嘅諗法嘅，咁就可能真係煲得連登多，但係又睇唔晒啲 comment 咁樣嗰啲。係啊，我覺得抵玩嘅原因係因為咧，你讀嗰5年，以呢一個唔算最頂尖嘅收生成績，你讀嗰5-6年呢一個待遇，我又覺得你好似又還到喎。即係以嗰個收生成績計嘅話，雖然呢個唔係一個健康嘅現象，咁但係你又攞咗個醫字啦，你做一個認可嘅醫療專業資格啦，有好多嘅權限啦，雖然亦都好多限制咁但係攞咗好多個權限嘅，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就係一個讀中醫抵玩嘅地方。即係如果以專業可以考到專業牌照嘅學科嚟講，係㗎，即係我撇開一啲所謂行業尊嚴先你就係收生成績唔高，即係唔頂尖，然後你嗰個認受性至少喺制度嚟講係高嘅，所以我就覺得係抵玩咯。同埋另一個抵玩嘅原因就係之後我講嘅實用嘅問題，即係 even 我辛辛苦苦真係考到個牌啦，但係我都係搞唔掂，即係唔想做嘅你咁樣，或者我有能力讀同埋考，即係由細到大做個考試機器咁樣考到個牌都好啦，但係真係唔想做嘅你，咁咪唔緊要咯。醫下自己咯，係啊，但係你至少你就算你唔用藥，你放棄用藥都好，你可能有一啲即係針個穴位啊，你唔用針你都用手，你隻手幾時都喺度啊嘛，用手撳下又得或者你自己判斷到自己嘅健康狀態幾時需要去揾幫手又得咁呢一 part 就已經係一個跟你一世嘅嘢嚟㗎。呢個就真係實用嘅。係啊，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好即係可能都有啲 bias 啦，即係我作為健康行業嘅人，你會覺得健康好緊要，所以健康嘅知識好實用啦。即係如果我多 account 嘅話，我可能會同你講計數喎，你每年交稅你都要計喎，我可能就會咁樣同你講啦。但係即係從一個健康從業員嘅角度出發，我就覺得中醫係實用嘅，而且就算你就算你唔買任何藥，你徒手都可以做到一啲處理。呢個就我覺得佢實用嗰樣嘢。好多元化嘅，都確實係。多元化係啊，即係你計療費又多元化咁你計食入去嘅方式，就算你唔講到用藥，你食療嗰邊都已經可以諗到好多嘢啦。煲下湯都咁識揀。係啊，咁呢 part 冇意義啦。競爭大唔大啊？老闆意義啦，好大。好大。即係呢個又要講翻呢個行業狀況，就係我哋1萬個中醫師有8000幾個係註冊嘅中醫師啦。咁8000幾個又再計啦咁嘅90%。就係所謂有90%喺私人市場嗰度執業啊嘛，咁嗰1成嘅意思係講緊喺18區中醫診所嘅教研中心啦，即係而家叫18區中醫診所啦喺1成喺嗰度做嘢，咁其他出邊嘅全部都係私營嗰度碌地咋，團結一致地為香港嘅市民嘅健康服務咁大家做緊可能應該會有咁6-7千，未必有，即係我覺得實際活躍嘅其實都係。可能都唔夠4000嘅，真實活躍嘅話，如果你計緊一個 full time head count 嘅話，我覺得未必有4000嘅。即係有啲前輩佢可能返2日3日咁樣半退休狀態，但係佢仍然 keep 住個牌噶嘛。即係呢一個就如果你會考慮一個即係畢業後好實質嘅收入問題競爭嘅問題咧，就要諗啦。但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現象，但係佢唔係一個
好確切地要考慮嘅因素嚟。點解你覺得唔使考慮？因為你係得嘅，你做咩你都得嘅。Generally 嚟講咧，我會覺得你係真係頂尖嘅人嘅話咧，你就唔需要考慮呢一樣嘢。咁但係我唔係一個頂尖嘅人，我係要考慮頂尖嘅人未必讀中醫。頂尖嘅人佢可能可以為咗興趣而讀中醫，係啦，都多嘅，都多人係為興趣讀。有嘅，係我哋識啲係咁樣嘅。係，我都係，你都係，你頂尖㗎。我都係純粹為興趣，頂唔頂尖唔知，頂尖唔使講出嚟。係 OK 係。咁啊，競爭大啦，不過競爭大得嚟咧，你同佢競爭大先？競爭大㗎。係啊，都好難唔同意㗎啦。好難，呢件事都擺在眼前啦。咁就，但係又競爭大得嚟咧，就餓唔死嘅。即係我覺得無論你係做最 top，我哋頭先阿韓家話咩啊嘛？韓家話最低工資到月球人都有啊嘛。係。咁我覺得極端啲嘅，極端啲嘅。咁我覺得差極都好過最低工資嘅。咁只不過然後另一邊廂咧，月球人又真係我唔直接認識啦。我少少都市傳說啦。係啊，我唔認識啦。大家唔會大七位數窄啲，啦， 6位數就多嘅應該。但係月球人就唔會周圍同人講我月球。係啦。咁你可能係唔係淨係中醫幫佢揾到佢？或者佢唔做中醫本身都已經係月球。係都已經接近月球㗎啦。佢幫中醫拉高咗嗰個基數咁樣啊。咁但係我覺得係即係餓唔死嘅，即係你要養家。多數都冇乜問題嘅，只要你唔太揮霍嘅話，然後就同大部分嘅人一樣，都係唔會買到樓咁樣咯。即係睇你擴唔擴張呢一樣嘢啦。但係一般養家儲少少錢，一年去1-2次旅行，應該係 OK。唔好懶咯，懶咯，即係你，因為中醫呢行就好得意啊嘛，你唔使一定要翻足1至5，咁樣你中意可以翻半晝咁樣。你做老細就得啫。咪咁有啲人係好休閒咯，即係翻2個半日就跟住又話自己好攰啊！咁揾少啲正常啫，係咪？即係呢個都係即係其實做中醫都係賣緊時間噶嘛。係啊，即係你都係真係坐喺度對住個病人診症，咁你先可以揾到食噶嘛。你唔係坐住咪？即係你勤力啲，你點都會做到啲成績嘅。係，不過就相對性，如果你話咁樣講係彈性啲嘅，我覺得做中醫個時間，即係你話我想全職 full time 搏嘅得冇可以嘅，可以啊。我淨係想 part time 一個禮拜開2日嘅啫，都可以嘅。係啦，即係呢方面就唔會太擔心。咁你咁講讀中醫都真係幾好喎，好少鹹宜係嘛，適合任何人士。係啊，其實因為我就覺得，但係餓唔死咧，其實亦都係中醫一個而家香港嗰個界別一個好大問題，就係你競爭好大，但係亦都政策上又睇唔到你哋班人有咩問題。即係如果你哋真係鬥到好大件事啦，即係成個行業係生存唔到啦，咁其實反而又可能會多少少政策支援啦，又或者係大家會正視呢個問題多啲。而家就唔係啊嘛，即係你又好似大家都仲做得到喎，咁咪繼續好多人考牌，繼續好多人做中醫咯。咁然後嗰個人數就越嚟越多，個鋪越嚟越大，但係個市場就好似唔見得越嚟越大。咁嗰件事就出現問題啦。即係你又好似又繼續未死得啊，但係嗰件事係出現咗好多隱憂，就係喂，咁你新嗰啲中醫新生，咁你入到嚟，原來我將來面對困難咁多，咁其實我哋應該都要為佢哋考慮噶嘛，即係導咗佢入嚟，咁佢將來又好困難，咁即係有啲人係叻啲啫，咁但係有啲人就好困難嘅時候，即係呢件事好似係存在一啲唔係太好嘅發展方向，即係個狀態就係一啲，即係中醫就好似中產嘅底層。所有嘅社會福利攞唔到，但係你要自己去買咩？又好似搞唔掂。但係你又仲買到 M 記，仲可以加大添。係啦，人哋眼中為你加大喎，都 OK 啊，係咪？加大而家好貴㗎，只加2蚊㗎，而家 OK。嗱，有人留言喎，阿明嚟㗎喎，佢話認為因為興趣，中醫係一為興趣，二為出路。呢個佢嘅角度啦。都唔係，我覺得大家即係因為我哋見到好多人都係講興趣係重要嘅，咁咧為出路就真係要諗咯。即係頭先一路講緊嗰個，即係競爭大唔大，會唔會餓死咧？呢個就牽涉到出路嗰個
總體嚟講嗰個待遇嘅問題嚟㗎啦嘛。佢問咩喎？中醫係咪一定要宣傳自己做下 KOL 喎？都唔一定嘅，同埋呢個就真係好睇性格嘅。通常係俾病人宣傳自己嘅，都係即係所謂靠，即係傳統以嚟，我哋啲前輩都係我哋靠口碑㗎嘛。係啊，同埋醫不叩門啊嘛。係咁所以都係講緊你做到嘢，咁就靠咩啊？一傳十，十傳百，咁樣口碑咁樣就傳開去啦。咁呢個亦都係雖然會慢啲，但係都係一個叫做最鞏固嘅一個所謂嘅宣傳渠道啦嚇。即係直接做宣傳就係一個我哋專業守則話唔得嘅嘢啦嚇。唔得啦。唔係咁某個意義上嚟講，你以前做口碑都係 KOL 嘅一種嚟嘅，只不過你冇一個網上媒介嗰陣時冇 IG 冇 Press，咁你只不過係逐個咁樣去到令到病人信任你，覺得你好好，咁佢做嗰件事出嚟啫。就算唔去到咁盡，我當冇網上媒體，不嬲都有人寫專欄㗎啦。係啊，即係嗰陣時不嬲上電視啊、寫專欄啊、電台不嬲都有嘅。係啦，咁點解唔同咗啫？同埋個門檻低咗。係啦，即係你發表自己意見嘅門檻低咗。係啊，所以我可以每個禮拜都有片出。門檻太低啦，太低啦，所以我都出套片啦。咁啊，我唔死啦。咁然後我講咗咩咧？我唔記得咗我講咗咩添。係啦，跟住我就講啦，即係我同啲學生講啊嘛。我話你即係你諗你讀唔到中醫，你唔好淨係諗 JOPAS 考啲成績夠唔夠入，大佬。咁我哋諗長遠少少。即係咩叫長遠啲咧？我覺得你索性直接諗啦。諗退休。我哋唔好諗升學，我哋諗退休。因為冇退休㗎喎，我哋呢哦，咁算啦，唔講啦，咁唔講啦，冇呢樣嘢。退休可以繼續做啫。即係我哋直接諗退休，我當你65歲退休啦，咁樣係你覺得自己係咪呢個行業可以做到退休先？即係如果你覺得都 OK 啊，即係似乎呢個行業即係我唔係為一時過癮去玩下。唔係話即係3幾日咁就覺得冇癮就算嘅咁樣，我係真係可以玩到幾十年嘅呢樣嘢，咁就作為一個長線嘅時候，你仲要諗退休，你都覺得如果我退休係用個中醫師嘅身份退休，我都覺得幾滿足嘅。即係無論你過咗幾十年係點樣做法啦嚇，咁我覺得你可以去啦。咁你破框師即係破框，我講緊咩咧？你唔好成日諗住中醫淨係坐喺度同人睇症。即係中醫師可以做好多唔同嘅嘢嘅，即係你考完個中醫嘅牌，讀完一個中醫嘅課程，其實你嘅學個出路可以好多嘅，可以好多嘅，可以有好多嘅。咁所以就可以諗闊少少。咁至於點諗闊少少，我後面仲有講。咁另外就係即係關於我唔係講我即係諗翻你自己，你係咪即係所謂好多人叫你諗清楚，就係叫你諗清楚你係咪合適讀中醫啊嘛？咁咩叫合適咧？個課程係咁嘅樣噶啦。咁即係叫你諗下你個人合唔合適啦。咁即係一個讀中醫嘅人點為之合適咧？或者有咩條件咧？咁我即係頭先你啲阿汪你都有講過話咩噶嘛？了解下呢個行業噶嘛？除咗知識上，我哋可能買本我最推介，從來都係就嚟絕版咁滯噶啦。我哋中文大學出版社出過嘅中醫嘅文化叢書系列。極度推薦，呢個係我哋圖書館應該借到嘅。圖書館應該借到嘅。咁我哋呢個係中大中醫學院創院嘅時候推出嘅一啲文化教育叢書，其中有2本我次教書我都好推崇嘅，一本就係中藥學法法，一本就中醫臟腑概說。咁嗰2本書咧，我覺得如果你初步了解中醫嘢，又可以匿文少少嘅語言去認知嘅話咧，我未揾到好過嗰2本嘅。嗰陣時我讀之前就睇嗰本《走近中醫》《走近中醫》都容易理解嘅，佢會故事性啲咯，係故事性啲。即係佢唔係一個好有系統去認識啲中醫理論啫嘛。佢係周邊啲嘢講，即係佢又講一啲理論基礎，又講一啲醫病嘅，係咁會冇咁悶嘅。冇咁悶咯，係咯。係啊。跟住我而家 show 呢2本咧，一本就係即係我覺得除咗你要認識呢個行業嘅知識之外咧，你要認識下呢個行業啊嘛。即係頭先我哋講競爭大唔大啊？有冇將來啊嘛？你想知出路如何啊嘛？咁個將來係點先？咁而家係簡單好多啦，因為已經有啲書可以解答晒呢啲問題。如果我哋睇過去嘅，即係以前呢一個
今時今日呢個中醫係點樣建立出嚟嘅咧？香港嘅中醫，咁我哋2023年嘅時候，好似係23年嘅時候出咗本《香港中醫藥發展史上冊》啊，未來嚟緊應該會出下冊啊，咁就講翻由開埠以嚟一路有啲乜嘢中醫嘅發展啊，咁起碼有個底先，要大概知道咁樣啊，咁啊可以了解下呢啲，我覺得幾有趣嘅，即係攞嚟平時呢啲場合攞嚟講下啊，咁啊你就好似好有墨水咁嘅樣。你係有墨水，係咪先？係啦，我哋都要傾下。咁呢個嗰個就過去啦。咁然後你可以講下將來啊嘛，即係點樣講將來咧？就睇政策發展啊，睇未來發展。咁就呢個中醫嘅發展藍圖，舊年年尾先至出版，咁就講咗未來嘅發展嘅方向。咁你今年入5-6年之後畢業，即係6年之後畢業計嘅話，咁都發展到部分啦。咁你已經可以某程度上，你係預見到未來嘅中醫行業係會點樣發展嘅啦。啊，咁呢啲我覺得可以睇下。因為之前都話好多人係本地入唔到本地中醫，或者入唔到其他醫療科目啦，但係佢又想做醫療相關嘅嘢，咁咪變咗都曾經有段時間好多人好多本地學生啦，就去內地嘅中醫嘅大學度讀嘅，都多嘅，係跟住再翻過嚟考牌，係都多呢一種。咁呢個就一定係一個升學嘅方向，一個途徑啦。即係你話你真係想讀中醫而成績又入唔到香港裡面嘅大學，咁呢個係真係一個好好嘅後備啦。咁當然都可以唔係後備嘅，係可以係首選嚟嘅。始至要喺內地讀，因為內地嘅院校都真係有好好嘅中醫藥院校，呢個的而且確係嘅。咁但係即係我自己嘅睇法就首先你去到呢個地步就一定要諗一個問題，就係翻去原點，就係你點解要讀中醫？因為你已經去到一個地步就係我喺本地升學就唔諗啦，要諗埋去內地升學。咁第一就係你係咪即係背負到個離鄉別井嘅壓力啦？即係決心好係啦，決心啊，你嘅經濟能力啊，即係你本身嘅家庭啊，咁好多嘢要考慮噶嘛。咁同埋即係如果你讀中醫係真係一腔熱誠，係真係始至要讀中醫啦，細個2歲已經要做中醫師噶啦，話咁其實算啦，咁讀啦，唔好諗啦。係咁即係一講完整句子就已經係我要做中醫，係啦，即係去到呢個地步，可能屋企因素嘅咁係啦，即係將來都要拍到電影歌頌佢嗰啲，你讀啦，你都係天生係要讀噶啦。做啲代中醫咁，但係咧，即係我自己觀察都有唔少人就，尤其是我喺連登上面睇啦，即係都會話喂。正我中醫話晒都叫做專業啦，讀咗先算啦，又可以翻大陸讀又易啲，讀完出嚟又嗱有嗰2-3萬落袋，咁好多人係咁樣諗嘅。咁但係呢一個狀況我就覺得唔健康嘅，係啦，因為首先你如果為咗錢而讀咧，就第一啦，更好選擇，好明顯就思考嘅方向就唔係啦。即係如果你覺得讀中醫係會賺大錢嘅，咁我諗你真係要首先要了解多啲行情先，呢個係呢個諗錯嘢啊，唔啱啊！你嘅資訊。咁但係你話我唔係啊，我真係諗住每個月有3-4萬袋夠㗎啦。咁而家可能有啲大學嘅科目出到嚟都未必揾到呢個數。而家大學中位數，大學畢業生嗰個薪酬中位數都仲係18,000㗎啫嘛。係啊，咁的而且確哇吸引喎，正中醫就高少少。咁的而且確係咁，但係個前提係你要入到嗰啲機構度做。你先有份喎，係有競爭嘅，係啊，即係如果你一開波入唔到，咁你就去私人市場，咁私人市場又即係對於一啲新畢業嘅人又未必話一下子太歡迎啦，即係都好正常啫，呢個係行業規矩。咁呢個就要諗清楚啦，即係你如果係為咗錢嘅時候，咁呢一個係咪你真係心目中所想嘅將來咧？即係頭先其實都講過啦，你係咪真係想做呢樣嘢先？咁仲有一樣就係你本身如果冇興趣嘅話，其實讀嘅過程都可以好痛苦噶嘛。你仲要讀而家如果內地讀都係讀5年啦，係咪咁嘅啊？讀5年嘅，但係就考牌前又有1年要打冷靜期咁樣啦。咁所以變咗你呢段時間花嘅時間又比人多，即係人哋4年畢咗業已經做咗2年嘢，可能升咗做已經一個小頭啦已經。時間成本都係一件事。咁你諗下，你受唔受得住就係人哋已經升職加薪嘅同時，你先啱啱畢業，仲喺度惆悵緊你嚟緊
嘅就業情況，咁呢個就真係需要三思嘅。不過，如果突然間又醒翻起，內地仲有一個好吸引嘅地方，除咗收成績低咧，你付出嘅金錢都係少啲嘅。係嘅，即係當你計埋住宿，都可能同你喺香港交學費同埋生活嘅費用，可能都仲會平啲嘅。咁但係我覺得如果你翻內地升學，都有3樣嘢要考慮，即係我覺得3樣嘢係必須要考慮。第一個就係，如果你唔係嗰種矢志要翻內地讀，而係真係因為真係搞唔掂個 DSE，假設係真係因為叫能力不足啦嚇，純粹揾水泡嘅，係純粹揾水泡嘅能力不足而讀你，而你覺得都可以做中醫喎，咁你就要諗翻你自己接唔接受到一個能力不足嘅人去做一個醫療嘅專業咯。咁你嗰幾年你就要自己惡補啦，點樣追得翻上去一個標準咧？咁呢個就係嗰幾年要做嘅嘢，呢個第一個我覺得最重要要考慮嘅。即係你呢一刻能力不足又唔代表你之後不足噶嘛。咁你點樣去追翻上個 standard 咧？咁樣呢個係必須要做嘅第一樣嘢啦。第二樣嘢咧就係適應個制度嘅問題。我哋喺香港讀我哋都已經唔夠熟香港嗰個醫療制度啦。但係我哋一路喺度生活，同埋有啲畢咗業做嘢，或者我哋實習期間，你會陰啲，或者你日日睇住新聞嘅時候，如果你會睇嘅話，咁你都會知道多啲香港醫療系統相關嘅資訊同埋發生緊啲乜嘢事。翻咗內地讀咧，你又係要特登去做，先至會了解得到香港嗰個制度。成個醫療系統我講緊，唔係淨係講緊中醫畢業做乜嘢呢一件事。呢樣嘢都係需要惡補嘅。如果唔係，你翻嚟做嘢嘅時候，你連香港嘅中醫嘅職能係啲乜嘢，佢喺個醫療系統有乜嘢崗位，如何同其他人互相配合，呢啲嘢你完全冇印象咧。其實私人市場又好難請啦，即係歡唔歡迎一樣嘢啦。即使喺嗰個制度入邊嗰啲即係有資助嘅崗位咧，其實都好難請嘅喎。你唔會係首選咯。即係佢連呢啲嘢你都唔熟悉嘅話，同埋人數好多嘅時候，個競爭係所以你唔會係首選咯。仲有第三樣要考慮嘅咧，呢個就另一個現實嘅問題，就係香港培訓，即使我哋唔想都好啦即係我哋本來就一定有部分某程度上係望住考試合格呢一樣嘢去調整部分，就算你唔係課程內容，你都會調整個跳拖嘅內容噶嘛。咁呢個就係本身香港讀嗰個優勢嚟嘅，即係講緊嗰個係執業資格試，係一個第一次考應該合格率30%左右嘅，直接一 pass 晒係30%左右嘅一個試啦。呢個係總合格率，即係3-4成。咁但係呢個總合格率入邊，本地3間大學嘅合格率從來都係9成以上噶嘛。內地考生係佢因為未有畢業證書，係報唔到嗰一年呢個6月8月嗰個執業試。即係我哋都係未有畢業證書，不過大學擔保咗我哋。係啦，所以如果內地要讀嘅考生，你要嘅學生啦，你要必須考慮就係你畢咗業之後，你有1年時間先會有一個空窗 gap 嘅 year 咯。但係你又唔敢做其他嘢嘅喎，因為你要準備個考試嘅喎。所以好多人嗰個選擇咧，就一係就揾份中醫診所嘅工作去做啦，一係就索性唔知點解好有錢地咧，就直接讀埋個 master 咁嘅嘢。係啊，又未必一定要話讀完內地大學就即刻翻嚟考中醫系嘅，即係都仲有個選擇，就係我唔介意喺上邊工作一段時間先，先至翻落嚟香港都係一個途徑，可以考慮嘅呢個都。好，行業前景喎，頭先歐醫師就話行業前景都偏係正面嘅嘛，係咪？中性啊，唔完全係唔完全係啊。咁你有咩正面、負面或者迷思嘅嘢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正面就而家政策上就好似好多嘢咁樣嘅，咁又有中醫院，又即係我哋又多咗啲權限啦，即係由當年嘅假紙，咁而家又開始都準備開放埋啲化驗單。我又要講多次啦，我哋從來都係應該開
呢啲轉介嘅，係只不過冇人收得咁解啫。係啦，咁但係而家就而家有俾翻個名分你有哋，個叫法定嘅途徑啦。係啦，而家有個法定之前係嘅，講到唔清楚啦，咁樣。咁所以即係都對於個行業嚟講係好事嚟嘅，點都係就係好啦。咁同埋即係其實而家即係都註冊制度都廿幾年啦，咁即係都叫做喺一個軌道上面，咁大家都 run 落係 OK 嘅，咁持續落去都係即係至少可見嘅將來又冇咩好大問題，或者成個行業就唔會話面對住啲好大嘅危機。結構性衝擊係啦，即係只不過陰啲有冇問題就另計啦。認受性就會慢慢再高咗嘅，係因為有的而且確比當年好但多。我哋會仍然停留喺嗰個餓唔死嘅狀態咯，競爭大，餓唔死咁樣。係啊，即係呢個就變咗係嗰個，即係我哋都要檢視翻，即係而家個註冊制度，嗰個譬如每年出嚟嘅人數係咪真係多得滯啊？定係話個市場其實應該要爭取多少少啊？咁兩睇嘅，咁你而家有個中醫院，其實某程度上都係一個正面作用，去令到市民認識中醫多咗，理論上多人肯睇咗中醫，對成個業界嘅發展都一定好噶嘛。咁你多咗人睇，咁你就算人數多都食得晒㗎。係啦，咁希望係咁啦。實際係咪咁就睇下啦。市場啦，市場需求係即係而家雖然你話有三方合作嗰啲，咁其實都係叫做公營制度之外嘅。係啦，咁啊，你話如果將來真係推個大政策，每個醫院擺個中醫部嘅，咁可能就會變化大啲啦。所以呢個我係期望可能10零20年後，當即係中醫院嗰個模式佢叫做確立咗啦，或者叫做有個初稿出到嚟啦，一個合作做咗出嚟。其實就應該係掉落去即係嗰幾廿間HA 醫院嗰處，就等佢哋去温一啲，真係有個中醫部去温一啲 program 咁樣咯。即係你講啱啱嗰個嘢咧，其實有啲人會唔明嘅，即係因為政府嘅宣傳入邊咧，即係中醫就納入咗醫療體系㗎啦，香港嘅醫療體系。但係我哋心目中講嗰個公營咧，其實我哋係希望有直接出政府糧嘅臨床嘅中醫師啊嘛，或者叫醫管局轄下啦，唔一定係你唔係你衛生署咁樣㗎，衛生署係啦。衛生署而家都擺翻啲嘢去醫管局啦嘛。唔係，所以睇你因為個制度上，醫管局都唔係公務員嚟噶嘛，佢都唔係政府人嚟噶嘛，係啊，所以你係如果你要講個結架構嘅話，機構嘅話就係衛生署嘅，係啊，喺個正式醫療體制下邊啦，係啦，正式醫療體系係啦，咁嗰個應該係衛生署下面會唔會應該有啲中醫咧？即係衛生署其實管好多中藥嘅嘢噶嘛，但係其實佢冇中醫噶嘛。我唔知啊，我唔 sure 入邊有冇真係有人有中醫牌啊，但係就算有都好咧，其實佢唔會有一個臨床嘅中醫噶嘛，即係無論係啦，咁真正出 HA 糧嘅中醫師亦都冇臨床噶嘛，係都冇臨床啊嘛，咁所以更加政府入邊就更加之冇啦，有信息，係你有信息喎，係一個新信息。係，如果要翻呢個係講緊翻內地讀啊，如果要翻去讀，要揀翻間中醫藥風氣好一啲嘅學院讀，否則身邊好少同學會喺課餘時間傾中醫嘢，淨係掛住去傾去邊玩。二奶離身，二奶嘢不埋業，二奶不埋業，係啊，奶咗嘢都畢到業叻仔，係即係定係你就係帶人哋去玩嗰個啊，係咪啊？你而家都懺悔啊，係啊，一害咗人啊！不過內地，因為其實內地一班咧。嗱，我唔熟知所有啦嚇，但係我譬如廣州中醫藥大學，其實佢都100幾人一班啫嘛。咁你嗰100幾人入邊，你就要盡快揾到嗰一啲會同你傾中醫嘢嘅人咯。係㗎啦，係啊，即係其實都係自己個取向問題嚟㗎。呢個都係嘅，就算我哋本地讀都係都係咁樣嘅。我哋讀書嘅時候都係會傾邊度玩嘅。係啦，但係個環境局，因為我哋困住喺嗰度翻學㗎嘛，即係唔同，即係不過而家我哋大學城。大學城其實已經好咗㗎啦，係我覺得即係如果喺廣州嘅話，我對係其他我唔知啦，即係大學城已經好咗，因為你都係困住喺個環境度，你唔係翻學放學就走啊嘛。咁我哋嗰陣時會傾中醫嘢，除咗因為大家啲功課都係差唔多時間要交之外，其實就係你因為困住喺個環境，你日朝見口晚見面，你總會傾㗎嘛。係你本地你翻屋企㗎啦嘛，放學係啊，即係除非你真係好有熱誠一齊去研究中醫嘢。我當有10 group 人。有8 group 都係傾學術嘢，2 group 玩，
你風氣冇咁好嘅，咁調翻轉8 group 玩得2個組係咁但係其實真係睇定位嘅啫喎，呢啲即係你自己群埋去係好重要。你嘅心如果想玩，其實真係冇人幫到你就帶起呢一個風氣就 O K 啦。你自己帶一個 group 出嚟玩㗎啦。玩喎，係啊，因為其實真係我嗰陣時，即係我去過北京中醫大學參觀咁樣啦。即係佢哋有啲風氣好到咧，係可以朝頭早起身6點就喺個仲景象面前讀傷寒論，係去到呢個有啲陽光係啊灑落嚟咁樣，就對住仲景，就咁樣仲景先師就攞住係。今日我哋繼續講第37條。係啦，即係你群到呢啲人就係，但係首先即係性格 O 唔 OK 啦？你係咪真係受到呢啲生活？同埋我想話喺香港咧，因為地方細啊，所以你行嚟行去咧。你總會見到有1、2個同學坐咗喺度睇緊書啊，即係睇緊啲中醫書，然後你會有壓力㗎，係所以你耐唔耐都會行埋去嗰度，咁然後就會形成咗嗰個 group 出嚟啦，睇下人哋個做緊咩，係啊，了解下軍情，係啊，試探下軍情，係啊，如果唔係就會係嗰啲冇讀書啊咁樣，跟住又 first on 嗰啲咁樣問題。嗱，不過我覺得留言嘅朋友仔啦，佢講得啱嘅，即係啲內地，因為其實香港可以考牌，即係認可可以考牌嘅中醫藥大學係好多嘅，有成接30個上下嘅。佢哋會收港澳台新嘅，都間間都收㗎啦，基本上係啦。咁啊，都應該係要做啲調查，到底邊一間係係啦，學術水平高啲啊，或者醫學個研究多啲嘅，咁調查咗先翻去讀係會比較理想嘅，即係唔好話貿貿然是但一間上去讀啦，咁又會係有啲麻煩嘅。不過都有少少即係難度嘅，即係你片面嘅資訊比較多，因為我哋3大你就話好多畢業生都喺晒度啫，你容易 reach 到我哋啲校友會啊嘛，咁但係內地嘅中醫大學喺香港嘅校友會咧，其實活躍嘅就幾個咯，同埋老人家多即係前輩們多，咁就變咗可能平時唔係咁直接可以喺網上 reach 到佢哋。知道嗰間大學，咁最少你知道嗰間大學嘅醫院係咩狀況先啦，咁呢個都會好啲。我睇排名咯，最簡單，最簡單真係睇排名，都好易揾到啲資料。揾到嘅，因為其實你出名嗰幾間又真係零舍出名嘅。咁你上一上啲內地嘅社交媒體、小紅書嗰啲問下，應該會知道多啲。係呢啲資訊反而真係可能小紅書係多啲可信嘅資訊。係或者起碼有個認知先啦。係啦，有幾可信就唔知啦。係啦。好，跟住講性格啊，即係咩性格嘅人適合做中醫？係啊，即係我哋講，即係你諗翻轉頭就係。其實你適唔適合啊嘛？即係除咗中醫係咩一回事，就係啱唔啱你讀先。即係可能你對中醫好有興趣，超級無敵有興趣，但係我就真係可能我真係中文好差，或者我即係思維上好差，或者甚至乎我唔想對人，我唔想做對人嘅工作咁樣樣啊。咁會唔會話即係都有一啲周邊嘢要諗下，或者會唔會其實你唔係適合呢個崗位咧？可能我走去讀完 BBA，然之後。攞錢請個中醫師，我照開診所，請個點知可能都係一個方法嚟噶嘛，就唔一定係你要自己去讀中醫噶嘛，你仍然可以做一啲中醫藥相關嘅嘢噶嘛，咁可以講下啲初生，可以講下啲性格啦，或者講下未來嘅發展咁樣樣啦。咁嗱，我記得我好似有準備到啲嘢嘅，係啦，呢個咧就係我成日都講，我成日都覺得做中醫係得4種人嘅，我以前係講得3種嘅，我以前講。想讀中醫揀中醫讀嘅咧係3種人，一種就有需要人士，即係我自己周身病痛，自己有病，或者屋企人有病，屋企人咁覺得睇中醫幫咗佢，或者覺得睇中醫係有用，想學中醫去幫助自己或者幫助屋企人嘅，呢個我稱之為有需要人士啦。我好肯定到而家都係每一班都一定有呢啲人嘅，就係比例問題嚟嘅啫。咁第二個就係有背景人士。冇錯，即係佢可能係屋企人係中醫啦，祖傳18代，或者佢醫學世家，屋企唔係西醫就中醫，就物理治療師，就言語治療師咁樣樣嘅。你係要讀醫噶啦，佢就係爭個中醫啫，咁你係要讀噶啦，咁樣，咁嗰啲叫有背景人士啦。咁然後就係你係咪呢個噶？我同佢都係有興趣人士嚟嘅啫嘛。我冇背景啊。唔係即係你係咪有興趣人士？有興趣人士。你有興趣人士，喺呢3個都係有興趣人士嚟嘅，所以你會見我哋講都係叫你去睇翻有冇興趣先，有冇興趣先啦。可能好多人唔認同，
係，但冇嘢好講噶嘛，即係唔通你睇翻你自己有冇病先啦，咁樣我冇理由咁樣講噶嘛。唔係久病成醫，係久病讀醫啊。係久病讀醫啊，係咁我亦都唔會話你睇下自己有冇背景先啦，咁樣都唔會咁講噶嘛。咁但係我都覺得讀中醫其實你最好有錢先讀噶。哦，都係嘅，咁你就少好多顧慮啦。起碼衣食無憂先。係啊，即係咁你可以你就有更加多嘅愉悅去將中醫發展得更加好啦。係啊，好專心咁樣讀。係啦，唔需要分心。係啊。你可以即係唔需要翻大啦嘛，翻大學你唔使 part time，你可以淨係研究中醫。係啊，咁何樂而不為咧？係咪？同埋你出嚟做嘢，你即係開間鋪唔使左讀右讀，開咯。係啊，畢業唔使橫關東，去中環開咯。係啊，中環地鋪。係啊，開咗先咯。係尖沙咀你嗰笪名店全部唔做啊？係啊，我哋接咁樣嗰啲啊。你有咁樣嘅背景，真係不妨做中醫。我哋業界都好需要啲人才。係冇錯。咁但係嗰啲咧，我又再諗咧，就我近年開始。即係觀察到，覺得尤其是政府大力發展中醫藥之後咧，你會發現比例上好似多咗人係因為覺得中醫有前景，所以覺得中醫有啲作為所以我想不如我讀咗佢，咁我稱之為有野心人士啦，即係呢個係中性嘅形容詞嚟嘅，咁我諗唔到更好嘅或者有眼光，但係我覺得揀中醫都係有眼光㗎嘛，係咪？所以稱之為有野心人士咁我覺得基本上都係呢4類嘅啫，其實有冇諗到多一類？傻咯，係啊，一股幹勁嚇咩嚟㗎？唔知咩嚟㗎？傻豬咯，係啊，個耳跌咗落嚟，點解我入咗嚟？傻豬咯，屋企人知我讀㗎咋。係都係嘅，都係。我加多個，我以後再講加多個。傻豬係，再加多個。傻豬因為確實會有嘅，即係可能始終讀書嗰陣時真係未必諗過自己將來想讀咩做乜嘅。係，我都冇諗過，即係純粹覺得過癮嘅啫。阿爸叫我讀咁咪讀咯。但係可能即係傻豬豬呢批，你可能佔住一半都係有興趣人士。起碼有啲興趣先啦。係啊，如果冇興趣，應該完成唔到成個課程。咁我覺得，即係我會覺得你就要記翻住。你點解要讀書？即係就係你講翻去初心啊嘛。即係最原先翻唔翻大上去讀也好，或者你係唔係讀也好，你翻去你點解讀先？咁呢個係我覺得最常見嘅嘢。為興趣係最簡單㗎啦，你冇乜特別顧慮嘅，即係你好有錢嗰啲你都可以係為興趣㗎嘛。咁但係我唔知你係咪啦，我唔知你係咪啦，我係冇錢都為興趣㗎嘛。係啊，好宏大㗎嘛，我係。係啦，不嬲小鬼醫先嚟㗎啦。OK，讀完出嚟一定係。咁但係你諗翻，你係有需要人士嘅話，你係更加唔使煩啦。你讀完啲嘢一定實用㗎嘛。有背景人士，我又覺得要思考下嘅。如果你純粹為咗應付，即係嗰一啲客觀嘅，即係家庭要求，或者純粹你要成就其他嘢嘅話，我又覺得你要思考下啦。即係我覺得你咁長遠嘅。你俾幾年嘅功勞嘅嘢咧，你最好都係希望用嚟成就自己先。你可以幫助其他人嘅，但係你唔好喺自己都未顧掂嘅情況底下就去成。不過呢啲難搞嘅，難搞嘅。如果係去到啲家族壓力、家族時間嘅話，其實都唔係淨係中醫啦。即係你本身所有行業，你話大佬我10代都係物理治療師，你冇理由唔做嘅喎。冇問題咯，我咪做物理治療集團嘅 CEO 咯。我唔使物理治療師㗎，咁你本身都要係一個咁，你即係你冇就係講你上面壓落嚟，即係但係呢個就講翻都係初心嘅問題咯。即係如果你覺得你應付到做到，然後嗰件事個教育使命落到你度，你係樂意嘅，係 OK。你要樂意咯，即係我其實係一個優勢嚟。係啊，係嘅。如果你話真係個心係真係好唔想嘅，咁其實真係唔好。所以唔好純粹因為有個背景優勢而去讀咯，即係你係真係堅有興趣嘅。嗱，我哋都期望。你有啲背景好強大嘅人嚟讀中醫，咁啊仲好啦。頭先講，有野心嘅話，我覺得好需要呢個行業。係認真我真係覺得有時我哋有時都會好欠缺一啲好破格嘅產品出現。即係市場上都有嘅，都聽過嘅，有但唔夠多啊嘛。即係我覺得而家行業發展中唔夠多，同埋好似唔夠持續啊嘛。有時都聽過有一啲係本身本科係其他。跟住就係為咗 target，應該係打中醫市場先至過嚟讀中醫嘅，有嘅。有啊，所以咪話覺得有呢啲係好嘅咯。咁所以變咗嗰個出嚟又好快，佢個定位會好清晰。讀完嘅就已經即刻有個事業發展中醫相關嘅事業出嚟。嗱，繼續睇落去，
好多時嗰啲職涯規劃嘢咧，就係叫你了解下啲性格啊，即係將自己標籤一下自己先。咁等你了解下自己，睇下你係有咩先天啲嘅優勢。你個能力比較偏向啲乜嘢？即係所謂嘅大家最熟知嘅 I 人 E 人咁樣。我冇話，其實我覺得呢度全部都可以變成合適做中醫嘅，合適嘅，不過係唔同嘅崗位、唔同 style、唔同 style、風格嘅意思，唔同風格嘅，唔同，應該全部都，我覺得全部都 OK，全部都係 OK 嘅。咁但係你個風格會唔同咯，咁所以你嘅參考對象就會唔同。即係而一般我哋好主流，你會覺得現時嚟講啦，因為你做臨床啊嘛，你要見人啊嘛，所以你可能個人要醫少少啦，咁你就會好啲啦。都唔一定喎，呢個唔係即係咁樣講啊！把脈唔出聲，開完日走都有咁。都得係啊，可以。不過反而係你要諗清楚，讀完中醫之後你係想做什麼？係即係因為就算你讀完，即係你中醫好、西醫好，都有一啲係科研類嘅研究類，係有啲係臨床類，係啦。所以咧，或者有啲係去推廣類。所以我一路就係會同大家講，我覺得。你要首先諗乜嘢咧？即係你了解自己性格之後咧，你就要諗你想醫啲咩？即係作為一個中醫，你要醫啲乜嘢？係我一路覺得咧，就係你最基本你可以分，你想醫人嘅，你想醫病嘅，唔同㗎嚇，同埋你想我哋好崇高要自細嘅，普度眾生係啊，上醫治國嘅，即係要自細嘅。咁咩叫醫人咧？就係呢個就係中醫成日都講嘅，我哋話我哋唔係淨係醫病嘅，我哋成個人去處理嘅。咁你想治療個人嘅，咁我覺得呢個就係所謂嘅醫人嘅問題啦。咁你就喺最前線，可能基層醫療就直接面對病人去處理佢哋嘅一啲問題咁樣樣咯。健康相關嘅問題。咁我成日都覺得呢一個角色就係你願意去做大家嘅中醫顧問咯。即係最簡單講就係咁樣樣啦。咁呢個醫病咧，你針對個病嘅，你可能真係主力做冇研究為主嘅，做研究為主嘅，你做到你知道啲病點樣醫，咁然後你就係呢個所謂嘅醫病啦。咁咩叫上醫治國？咩叫治世咧？就係上醫治國就係講緊可能從法規上性你了解，你知道嗰個世道，唔係講緊制度啊，真係講成個世界或者成個社會。有啲乜嘢令到大家變得唔健康嘅？咁你就可能從根本唔係嗰個就唔係根本，可能從一啲制度上有冇啲政策上可以推行得到嘅。咁又未去到政策，淨係叫政策嘅，即係可能係一啲叫做咩咧？即係唔係最簡單就啲嘅，最簡單群眾多啲嘅。最簡單就係咩咧？你會見到好多醫生做官啦。即係好正面地講，佢哋係從政策角度去執行緊佢作為一個醫生嘅角色噶嘛。咁然後或者少啲喎。咁中醫我未見都有官嘅，但係唔係公務員咯。即係我哋中醫藥處有好多同事噶嘛。咁嗰啲咪好自細噶啦。我覺得我又唔係咁睇喎。如果你話自細個方向，我覺得係即係你當係一個醫療嘅浪里之期咁樣。即係你當做中醫嘅教育咁樣嗰啲，係教人哋一個生活態度啊。咁你要睇埋身啊。咁你要睇埋我隔離嗰6個營啦。係啦，我隔離嗰6個營咧，就係基於我即係治人治病治世咧，再拆開佢咧，我會覺得我自己諗得到咧，做中醫發展其實就6大方向嘅。第一個如果第一個咧，就我要治人計咧，我就基層醫療。即係基層醫療，我哋大部分中醫診所直接面對病人，呢個就係所謂基層醫療啦。即係定義上就係病人第一個接觸到嘅醫療專業，家庭醫生咁啦。家庭醫生咁你可以想象得到，當而家啲中醫診所開到好似便利店咁緊有一間喺左近嘅時候咧，你個中醫嘅強勢嘅地方就係基層醫療噶啦。咁如果你中意做呢個角色嘅話咧，你就向呢個方向諗啦咁樣。咁乜嘢叫做教咧？教咗即係對應翻病呢一 part，我呢個教係咩咧？做教學研究。可能我真係做喺大學，可能由 RA lecturer 一路到 professor 咁樣一路上去嘅。咁除咗做教學，就一路做研究，睇下啲病點樣醫成啊。咁呢個我就形容做教學研究。咁但喺兩者中間咧，仲有一個可能叫做偏向可能專科發展嘅。雖然我個人就唔係好特別中意專科呢個 terms 咁但係以大家容易明白去理解咧，我都形容為一個叫做專科發展啦。可能你都係做前線臨床嘅，咁但係你
極度專長，可能我專處理婦科、專處理痛症啊，咁你就會有一啲基層醫療嘅行家 refer 啲 case 俾你。啊，咁你唔係你專長嘅嘢，你可能又掉翻俾其他行家咁樣。咁呢個轉介嗰個文化喺我哋行業嚟講未去到好明確啦嚇，咁但係應該遲早都要發展到咁嘅樣。啊，咁但係我哋可能大部分都基層醫療，咁有啲人係做專科發展咁樣樣嘅，咁有教學研究主要喺大學入邊嘅一啲教學人員咁樣樣啦。啊，咁咦，我又寫錯字添啊！係啦，咁啊領係咩咧？我覺得係領導業界嘅。啊，咁當你除咗話你做喺大學入邊做啲教學研究嘢之外咧，其實你仲可以喺業界做一啲工作，可能喺業界搞啲會啊，咁可以同人係啦，同政府去討論一啲政策啊，或者我哋最多行家最中意搞就搞義診，係即係嚟緊又有個啦嚇，千人義診係咪啊？咁你可以做一個領導業界嘅角色，咁你都係做緊一啲醫相關嘅嘢喎，但係你唔係直接面對 patient 咯。咁嗰個就係點樣令到中醫師提升啊？教學研究一個，然後可能係領導業界嗰個方式係另一種方式，令到中醫有一個提升嘅，無論喺地位上定還是係其他優勢上咁樣樣啦。咁呢個其實唔係想講唔係研究個研字，應該係完善嗰個研字嘅。想佢做個完善個制度啊。咁我假設喺現時嚟計中醫藥發展專員啊，或者中醫藥處嘅所有中醫背景嘅同事以至到 HA 中醫部入邊所有中醫背景嘅同事，佢都係做緊一個幫手，令到個制度變得更加好嘅。即係如果我哋好正面咁樣講嘅話，佢哋有能力嘅話，就會令到個制度做得更加完善。咁呢一個就係喺我眼中所謂嘅自細嘅某一種呈現啦，嘅某一種呈現。咁當嗰個即係政策啊、架構啊等等呢啲制度越嚟越完善嘅時候咧，照計成個醫療體系都會越嚟越好啊嘛。咁然後喺一個自細同埋自人中間嘅嘢咧，我就會覺得係一個普及教育。係啦，咁當然如果你話以現時定義計咧，普及教育係包咗喺基層醫療入邊嘅。咁但係我講嘅普及教育，你唔一定係直接醫病即係呢個普及教育，我哋將中醫嘅知識去帶俾大家咧，我就會覺得係一個呢六大面向其中一個咯。咁但係呢啲唔係好線性或者你死我亡嘅嘢嚟嘅。其實我哋每個人唔同嘅崗位都係呢六隻角係樣樣都有啲嘅，通常咁我覺得你可以咁樣去諗下自己嗰個定位，睇下自己似會中意邊樣嘢多啲。即係你會比較憧憬你經常 FF 嘅，到底一個中醫師係一個點樣嘅狀態咧？呢個就係我想像出嚟嘅一個框架咁樣樣咯。即係當然可以講到好詳細嘅，咁但係一個大概你就可以想像得到中醫師個發展可以有啲咩面向咯。有冇啲補充或者諗法？諗到好遠㗎啦，其實都未 Jobus 未放榜，我哋已經諗緊畢咗業之後點樣做啊？係啊，呢個都我諗會有少少超出咗。超出咗好多啊！不過佢個方向都好嘅。係啦，有個方向咯，我覺得。中醫師其實就未必單單做一個中醫師。冇錯，係啦。係啦，即係你嚟緊要面對嘅嘢都比你想象中多。咁呢個都係起碼有個參考先咯。同埋要學嘅嘢都比想象中多。冇錯。係啊，即係淨係學醫病咧，未必足夠嘅。係啊，所以呢個又係要諗咯。係，你點樣評估自己醫得好唔好呢樣嘢都係要學嘅，其實。冇錯。係啊，一個自知嘅能力。係咁我呢個就我自己覺得事前可以有啲咩準備。咁就我覺得要了解香港醫療制度。咁你就算你翻內地讀，你都係要了解香港個制度噶啦。你睇你事前定係你需要嘅時候先了解咁解嘅啫。你 keep 住去了解下。咁第二就係我唔理你係咪讀中醫啊，你對中醫有興趣啊嘛。咁唔會你除咗可以直接睇中醫嘢之外咧，你索性簡單少少，你直接接觸下咩叫哲學先。即係成個哲學嘅體系了解下，然後再認識下即係陰陽五行，佢 as 一個哲學嗰個部分係點樣嘅。咁你會可能會容易啲喺 Year 1、2嘅時候認識多少少中醫應該點樣思考啦。係，同埋我自己個人覺得，你對哲學呢樣嘢多咗了解，你就冇咁容易踏入去中醫就是無醫呢一個胡同裡面嘅。係啊，因為其實好多時咁樣講係嚟自於唔認識、唔了解。咁你了解咗嗰件事本身背後，即係點解中西醫學會有唔同嘅
起點，咁你要知道先咯，就唔係一味就人哋話你係啲唔好嘅嘢，你就話自己唔好。咁我覺得清晰自己係最緊要嘅。同埋諗嘢宏觀少少咯，即係你見我雖然我係本身個主題係諗住揀中，揀科揀中醫呢一樣嘢，但係其實就係講緊成世人點樣規劃啫嘛。即係用中醫嘅角度去講，你諗闊少少咧，其實就冇咁煩惱嘅。有時即係睇遠少少，係要試下有呢一個習慣，咁樣我覺得會係一啲事前可以做嘅準備。然後呢三類型嘅準備咧，其實你之後係唔係讀中醫或者讀乜鬼嘢都好啦嚇，都係值得咁樣準備。